喂 ，B B。喂，仆街，今日生日。系啊。生日都唔同我讲，得噶啦你，今晚唔使翻嚟。吓，你知唔知？我哋几羡慕你，有个又靓又可爱嘅老婆。真心，如果有咁靓嘅老婆，我呢一世都冇遗憾。你识条春咩？你冇听过咩？家中有本难念的经，愿闻其详。讲唔捻到，要唱，俾个音乐啊！其实佢个老友冇条制，奴隶制要我当佢老细，成日喂，有晒法例。然后佢句句嘢有算计，埋伏我中计，中到厌世，成日喂，要我发誓。其实佢买嘢有冇节制，唔系专柜要买够四柜，成日喂，当我契弟。穷柒到我靠老友接济，穷柒到我靠伯母接济，穷柒到我靠派米接济我个胃。讲完啦，未？成日串串工叫我买餸，唔食贵价嘢，佢会肚痛，唔信佢已有性腺结界会发痛。200尺叫我接送，徒步400米，佢会脚痛，行柒到我骨质疏松。利用要个数向佢进攻，回赠4.5炮我放纵，穷柒到我发落魔。发梦啫，好彩。家昌由你吹一吹嚟啊！老婆，喂，唔好意思，琴日生日饮多两杯瞓耐咗，我一间就洗埋啲碗。定朗剛才給了一條片我看，現在很熱的，很熟口味喎。哦，我知道，韓國隊 Bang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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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還是 Boom Shakalaka 呢？挺好聽啊，唱給我聽的。不知道呢，不是我來的，我幫你買他們，我幫你買他們。站在這裡。串串工叫我买餸，唔食贵价嘢，佢会肚痛，唔信佢已有性腺结界会发痛。